上個星期五，學校去西貢龍蝦灣旅行，真係玩得開心啦！一提起旅行啊，我就興奮啦！記得旅行嘅前一日，我同埋秀芬一落堂就去街市買咗雞翼、豬扒、牛肉等等嘅食物，校好味道準備燒烤啦。我哋嗰組喺小組活動嘅時候踢足球，我一共射入咗3球，真係玩得開心啦！咦，你傾得咁開心，喺度傾緊啲乜嘢啊？老師，我哋講緊旅行嗰日嘅事情啊！哦，記得咧，我讀書嘅時候啊，每次學校舉行旅行之前嘅一晚啊，我梗係興奮到瞓唔着覺嘅。事實上，旅行嘅時候有好多事情都值得我哋回味㗎。你哋大可以將呢啲趣事記敘落嚟啊！係啊，我哋如果將嗰啲事情記敘落嚟，第日睇翻啊，真係別有一番滋味㗎。我哋應該用啲乜嘢寫作方法將事情記低呢？我哋可唔可以用順序法啊？可以，你哋可以按住事情發生嘅先後嚟寫。不過你仍然要根據事情嘅特點，找緊重點咁嚟寫喎。咁樣先至可以使讀者有深刻嘅印象㗎嘛。原來用順序法嚟記敘事情，仲要找緊重點嚟寫嘅。玉玲，可唔可以用順序法嚟到記述當日旅行嘅趣事啊？好啊，等我試下。上個禮拜五，我哋嘅學校去西貢龍蝦灣旅行。到達咗目的地，老師就叫我哋分組活動。各位同學，而家解晒玩嘅時候咧，小心你自己安全啊！而家解散啦。我哋嘅一組同學就去燒烤。我哋喺燒烤爐上面升起咗紅紅嘅大火，大家要用鐵叉串好雞翼、豬扒、牛肉等等嘅食物，放喺火上高燒烤。只見鐵叉喺火焰上面滾動，肉嘅香味四處飄散，真係令人流口水啦！秀芬以為已經將豬扒燒熟咗，就急不及待咁放入口裏面，點知道熱到辣口，令到佢即刻將豬扒攞返出嚟，真係笑死我哋啦！另一方面，美蓮一邊燒烤，一邊同埋旁邊嘅同學講笑，忽然聽到佢大聲咁叫：哎呀，我隻雞翼燒燶咗！睇佢嗰個哭笑難分嘅神情，我哋都忍唔住大聲笑起上嚟啦！玉玲，你將事情敘述得真係有趣啦！用順序法嚟到寫作，係可以將事情敘述得條理分明，使讀者睇咗更加容易明白。記敘文嘅寫作方法，除咗用順序法之外，我哋係咪可以用倒敘法呢？冇錯啊，我哋亦都可以用倒敘法嚟到記述玉玲頭先嗰段嘅文字。我哋可以將事情嘅結局或者某個突出嘅精彩片段提前寫，然後再按事情發生嘅先後同埋發展嘅順序嚟到敘述。玉玲，不如你又試下用倒敘法嚟到記述旅行嘅趣事啊！如果用倒敘法，我可以咁樣寫嘅。當我諗翻起美蓮大聲咁叫啊，我雞翼燒燶咗啦嘅時候，我就不其然諗翻起旅行燒烤嘅樂趣啦。諗翻起上個禮拜五，我哋嘅學校去西貢龍蝦灣旅行。到達咗目的地，老師就叫我哋分組活動。各位同學，而家解晒玩嘅時候咧，小心你自己安全啊！而家解散啦。我哋嘅一組同學就去燒烤。我哋喺燒烤爐上面升起咗紅紅嘅大火，大家要用鐵叉串好雞翼、豬扒、牛肉等等嘅食物，放喺火上高燒烤。只見鐵叉喺火焰上面滾動，肉嘅香味四處飄散，真係令人流口水啦！秀芬以為已經將豬扒燒熟咗，就急不及待咁放入口裏面，點知道熱到辣口，令到佢即刻將豬扒攞返出嚟，真係笑死我哋啦！另一方面，美蓮一邊燒烤，一邊同埋旁邊嘅同學講笑，忽然聽到佢大聲咁叫：哎呀，我隻雞翼燒燶咗！睇佢嗰個哭笑難分嘅神情，我哋都忍唔住大聲笑起上嚟啦！
燒烤嘅樂趣真係值得人回味啦！我真係希望第二次學校嘅旅行快啲舉行就好啦。寫得唔錯啊！其實我哋用倒敘法嚟到寫記敘文，可以引起讀者追溯根源嘅興趣，咁樣文章就會更加有吸引力㗎啦。盧老師，倒敘嘅運用一共有幾多種類型啊？倒敘嘅運用有4種類型。第一種係將事件嘅結果提前寫，然後再按時間順序敘述事情嘅發生同埋發展。第二種係將事件最精彩或者最緊張嘅片段截取落嚟，寫喺前面，震動同埋吸引讀者，然後按時間順序敘述事件嘅起因、發展同埋結局。第三種係先寫眼前嘅事物，由此及彼，引起回憶，再追敘往事。第四種係先寫當前嘅情況，再回憶過去嘅情況，以形成鮮明嘅對比，俾讀者留下深刻嘅印象。運用倒敘法去寫記敘文，原來有咁多種類型嘅。係啊，係啦，志輝，你又可唔可以用其中一種倒敘法嚟到去記述當日旅行所發生嘅事啊？好啊，等我諗下先。啊，我可以咁樣寫。當我睇到永強跛下咁樣行路嘅時候，我個心真係好後悔。回想起上個星期五學校旅行嗰日，分組活動嘅時候，我哋嗰組就喺一塊空地上面踢足球。我哋4個人對4個人，一個守龍門，一個做後衛，2個做前鋒。我係做前鋒嘅，我好幾次盤球直上，有一次更把握咗機會，直衝對方嘅禁區，將個波射去龍門嘅左角，對方想救都救唔到，咁就輸咗1球。永強係對方嘅後衛，見到我射入1球，就步步為營，緊貼住我，使到我冇辦法起腳射門。我好耐都冇射球嘅機會，心煩意躁。當隊友傳咗個波俾我，我就想帶個波上前射門，點知永強想攔截我，我急起上嚟，就乘勢將佢撞到喺地上面，結果佢嘅腳受咗傷，痛到唔能夠起身，但係仍然咬緊牙根咁樣忍住。當時我好後悔，個心亦都好難過，我立刻上前扶起佢，一齊去揾老師幫佢醫治。雖然永強當時原諒咗我，但係我仍然覺得好後悔。我希望佢能夠快啲好返，而且我決定唔會再犯同樣嘅錯誤㗎啦。志輝咁樣倒敘事情，真係吸引人啦。盧老師，佢呢種寫法係咪你頭先所講嘅第3種倒敘法啊？係啊，佢先寫眼前嘅事物，引起咗回憶，再追述往事，呢一種寫法就最能夠吸引讀者㗎啦。當讀者睇到第一段，可能就會諗，點解作者心裏面會咁後悔呢？咁樣佢就要追睇落去啦。不過，當我哋用倒敘法嚟寫記敘文嘅時候，有幾點係要注意嘅噃。咁要注意啲乜嘢啊？嗱，第一點，喺文章開頭寫出事情嘅結果，或者係最緊張嘅片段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為下面所要敘述嘅發展埋下一個伏線，咁樣就可以引起讀者
沿住線索尋根究底嘅興趣啦。嗱，好似頭先文章嘅第一段啦。當我看見永強跛着腳走路時，我心裏懊悔極了。第二點要注意嘅就係，從倒敘轉為順序嘅時候，我哋要交代得清楚，唔單止要有明確嘅界限，而且仲要銜接得自然。例如頭先文章第二段嘅開頭，回想起上星期五學校旅行那天分組活動時，我們的一組就到一塊空地上踢足球去。作者用回想起3個字嚟到銜接第一段同埋第二段，使到前後兩段文字嘅語氣連貫起嚟，而且指出下面先至係事情敘述嘅開始。我哋除咗用回想起呢3個字嚟連接第一段同埋第二段嘅文氣之外，我哋仲可以用邊啲詞語或者句子嚟銜接啊？為咗保持段同段之間嘅連貫性，當我哋將結局提前喺第一段講咗之後，第二段我哋就可以用回憶，原來事情是這樣的，或那是一個星期五的早晨，等等文字嚟到引起下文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要注意啲乜嘢呢？我哋喺敘述事情發生同埋發展過程嘅時候，仲要同第一段嘅伏線互相呼應，咁樣先至能夠突出主題，使文氣連貫、結構緊湊，俾人一個完整而深刻嘅印象。例如頭先文章裏邊有一段就係咁樣敘述啦。雖然永強當時原諒了我，但是我仍然感到懊悔。呢一段文字同埋文章開頭嘅第一段，當我看見永強跛着腳走路時，我心裏懊悔極了。就可以互相呼應，使讀者有恍然大悟嘅感覺。而且呢一段文字亦都可以作為文章嘅收結，咁樣等文章睇起上嚟完整自然。好啦，對於倒敘法仲有冇問題啊？冇啦。好啦，而家我想同你哋做一個總結，加強你哋嘅記憶。順序法係一種最基本、最常見嘅敘述方法。所謂順序，就係按照事情發生、發展嘅過程進行敘述。倒敘法係將事情嘅結局或者某個突出嘅精彩片段提前寫，然後再按事情發生、發展嘅順序嚟到敘述。你哋都記得啦嘛？記得啦。各位同學，將來寫作記敘文嘅時候，你哋可以按照事情嘅性質同埋實際情況，運用順序法嚟到寫，使文章條理分明、有頭有尾；又或者運用倒敘法嚟到寫，使文章更加生動活潑、引人入勝。祝你哋寫作順利，再見。